大家睇字啦，女人想要皮膚靚、氣色好咧，花膠就係咁樣整。識得咁樣整花膠咧，50歲就變咗30歲啊！並且特別適合備孕期同懷孕期靚女媽咪㗎。咁下邊嘅話咧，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。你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跟住水滾之後咧，我哋放落去蒸翻嘅15分鐘。咁樣啲花膠就可以吸收更多嘅水分，泡發率亦都會更高㗎啦。呢隻珍珠膠咧，佢最大特點就冇乜腥味嘅。咁我哋啲薑片咧係可放，亦都可以唔放㗎。咁對於啲薑腥靚女嚟講啊，簡直係執到寶㗎啦。15分鐘之後咧，啲花膠基本上已經軟晒縮翻嚟㗎啦。呢個係正常㗎吓。蒸好個花膠咧，要即刻放入冰水入邊浸住佢，咁樣先可以保持佢膠質唔會流失㗎啦。嗱，花膠咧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維生素、膠原蛋白同埋多種嘅礦物質等營養成分。佢唔單止對於啲備孕期同埋懷孕期靚女媽咪好啊，仲對於30歲以上嘅女士補充嗰啲流失嘅膠原液都非常之好處㗎。然之後再擺喺雪櫃度泡發佢3粒鐘。哇，咁快就浸咗3粒鐘㗎啦！哇，大家睇睇，同啱先未浸之前咧，已經大咗1倍有多㗎啦。因為呢隻珍珠膠冇乜腥味嘅，亦都唔邋遢，所以我哋用清水嚟清洗乾淨，咁就 OK 㗎啦。